咁有啲人成日都有按摩㗎，咁但係你按摩按咗係舒服啲，咁但係舒服幾日咪再嚟過咯，因為個因冇解決啊嘛，就係要解決呢個彎係個問題係個人咯。第一樣嘢就係話你個姿勢導致嘅，其實你個人嘅思維都導致嘅。最弊一啲咧就係即係佢有痛佢就揾下你嗰啲，但係你講完佢唔聽嗰啲，咁就冇辦法㗎啦，其實。嗱，主要原因咧，其實係嗰個背脊彎咗 ，OK。咁一個問題就係嗱，如果呢個係背脊嚇，呢個背脊，咁你彎咗向前嘅時候，個頭咧其實係咪耷低咗？耷低咗，但係個問題你要個眼咧水平位睇啊嘛，咁所以個頭就臥高咗啦，咁啊變咗咧，即係條頸咧就喺呢度咧就拗翻向前，咁所以個頭咧就變咗咧向咗前，咁就所謂叫做烏龜頸啊。正常嘅姿勢就係你個頭咧攞後嘅時候咧，耳仔喺側邊睇下，個耳仔同埋個膊頭落到去咧個膝頭咧都係一條直線嚟嘅。咁如果個頭咧佢個頭向咗前，而個耳仔前過呢個肩膊就已經係即係個前移啦。啊，咁但係坊間通常啲人就睇咩咧？就睇下你企埋去挨住埲牆，然後睇下個頭中咗幾多向前啊嘛。呢個唔係一個客觀嘅指標嚟嘅，因為有啲人大，有啲人細，體型咁所以咧就呢個數字就比較唔到嘅。如果我頭喺呢條頸上邊嘅，咁我呢度咪就係垂直，我側邊啲肌肉唔使用好多力噶嘛。但係如果我頭咧移前咗，啲力喺呢度，我呢度咪要好多嘢擔住嘅咯。咁肌肉就當然影響好多啦，因為你個頭前咗嘛。咁你嗰啲咩斜角肌啊，或者咧你啲胸鎖乳突肌啊，或者係前腳肌啊，全部呢啲嘢啲長短都唔同咗，有啲揦緊，有啲鬆咗啦。咁但係揦緊嗰啲咪會好似抽筋咁，咪會痛咯。咁你話成日都唔舒服啊。咁有啲人成日都有按摩㗎，咁但係你按摩按咗係舒服啲，咁但係舒服幾日咪再嚟過咯。個因咧就係要解決呢個彎。等佢唔好咁彎嗱，如果佢咁啲，你見到上面咪直咯，你咁樣上面咪唔直咯。咁好多時咧，啲人叫話做運動就收呢度，但係其實唔係淨係呢度啊嘛，呢度係個果嚟嘅，其實呢個先係因啊。頸唔舒服之後，因為頸嗰啲肌肉咧係會有啲痛咧，係會放射到佢個頭，所以有啲人會頭痛嘅。咁但係最重要，好多人唔知咧，就話因為頸其中一個功能啊，啲關節功能咧就係決定個位置嘅。咁如果咧個條頸咁樣有事咧，佢有陣時會個人飄下，即係話個平衡會影響到。呢個姿勢通常喺咩情況底下咧？咁嗱，任何會寒背嘅嘢都會嘅，任何嗱咁通常見得最多咧，咁就係孭個重嘅書包啊！咁你好多學生其實你見到個頭都中兩次真係好多啊！如果你真係睇啲細路，個個都係，因為嗰個書包真係實在好鬼重。咁所以咧就第一，你個背囊如果有背囊咧，唔好咁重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最好咧就係你孭長啲，落到去嗰個褲頭個位啦，落到低啲，就唔好咁高。咁仲有一啲習慣嚟嘅，咁佢執唔執書包啊？嗰啲都有影響噶嘛。譬如我一本書有20課嘅，咁我問題我出本書可以拆散咗佢變咗20份。今次就上第一章，咁咪攞第一章嗰個返學都得噶嘛。即係其實呢啲嘢就係要整體地去做嘅，就唔可以淨係叫細路去做嘅。第二樣嘢咧，佢哋發現咗咧就話，如果坐嗰陣時你擺個腰枕喺條腰度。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咧，你坐直啲，你坐到挺嘅，咁你個頭咪唔中向前咯。你如果坐到喺前面，你咁坐，你見到我側邊，你睇到啦，我頭都前咗啦，比起我背脊係咪前咗而家？但係如果我咁坐，我頭唔會前咗咯。所以你坐得直唔直都係影響噶嘛。其實唔係淨係喺度坐緊做緊嘢嗰陣時，咪你打手機又係直唔直？你喺張床上又係直唔直？你啲姿勢好唔好咯？第三樣嘢咧就係企喺度嗰陣時個肚有冇突咗向前？呢個係最普通最大部分嘅人做錯嘅嘢嘅，全部真係演咗個肚向前。
肚向咗前嗱，呢個腰啦，咁你向咗前就係嗰條腰彎多啲啊嘛，彎多啲呢度咪又彎多啲咯，去代償佢啊嘛，彎多啲咪上面又彎多啲。咁你嗱呢三樣嘢，咁你改咗呢三樣嘢，個頭咪唔中向前。係個問題係個人咯，即係你自己嗱。第一樣嘢就話你個姿勢導致嘅，其實你個人個思維都導致嘅。嗱，睇粵語殘片啦，咪頭耷耷嘅，係咁啊頭耷耷嗰啲人咧，其實佢冇自信心，咪頭耷耷啊嘛。咁頭耷耷或者係寒背啦。個問題就係如果佢本身個人咧自信心唔夠嘅時候，佢寒咗個背咧，其實你都會影響噶嘛。咁所以嗰樣嘢牽涉嘅嘢都多嘅。最主要嘅嘢就係要揾出個原因，咁然後教翻佢做一啲運動。咁嗱，啲原因就要講俾佢聽嘅啫。咁佢要佢自己做啊。譬如佢坐正，咁你都要坐正啊，佢自己係嘛？咁然後你又喂，你唔好用咁重嘅書包，咁都係要佢做啦。咁然後就教翻佢一啲運動咯。年紀後生啲嘅肯聽嘅，其實真係改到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即係最弊一啲咧，就係即係佢有痛佢就揾下你嗰啲，但係你講完佢唔聽嗰啲，咁就冇辦法噶啦。其實我哋今日嚟講講咧，有啲咩運動咧可以幫咗嗰個烏龜頸係嘛？咁或者我哋試一試做一個咧叫做 YTWL 嘅運動啦。咁 Y 咧嗱，首先咧就個人企喺度咧，就係兩隻腳咧係好放鬆嚟樣企啦。嗱，如果有個肚突咗向前咧，就將個肚拉向後得噶啦，唔使用力嘅，唔使淨係拉向後。兩隻手就攞咗上去頭頂，好似個 Y 字嚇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伸展嘅運動啦。咁就拉條脊骨啦嚇。咁維持咧大概咧係4-5下咗咧，即係大概4-5秒咗啦。咁跟住咧就做個 T 啦嚇。咁啊 T 咧就隻手放落嚟，但係最重要就手掌掌心咧就要向上嘅，向天嘅。個目的咧就係拉鬆個膊頭咧，呢度啲肌肉，因為通常咧條頸有事嘅人咧，呢個膊頭咧啲肌肉咧就短咗嘅，咁而家咧就會拉鬆佢嘅。咁但係做嗰陣時嘅同時間咧，個頭你又唔好中向前啦，收少少嘅啫，係啦。咁啊跟住個 W 啦，個 W 咧就將隻手係咁樣拉向後，喺個背脊嗰個位咧就感覺到咧肌肉咧係收縮緊，用緊力嘅。咁拉嘅時候，因為最重要就係減低咗呢度咧個彎度嘅時候，個頭就唔會中咁多向前嘅。咁跟住我哋做個 L 啦，個 L 咧就個手踭就貼住埋個身，將嗰隻手咧就轉出嚟，就好似個 L 字咁樣樣。咁咧呢幾個動作咧，全部都係維持咗5秒鐘。咁啊重複咧，開頭咧大約咧係做5分鐘，咁就好夠噶啦嚇。嗱，我哋跟住嚟講講咧，用練力帶做嘅運動啦。因為練力帶咧，其實你用緊力嗰陣時咧，其實佢會練到啲肌肉咧，等啲肌肉咧個力量好啲啦，同個耐力都好啲嘅。咁啊，或者我哋而家做一做嗰個運動，咁通常咧做喺條頸嗰度咧，兩個最有效嘅咧，有一個咧叫做 lateral raise，咁就揾隻腳踩住嗰條橡筋嘅中間，然後咧就兩隻手咧就扣住嗰個橡筋帶向上拉起。拉起嘅時候咧就好似個 V 字咁啊，唔係一個大字啦。用緊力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即係呢一度啲斜方肌啊，呢一度嗰個三角肌啊，條頸同埋嗰個胸背後邊嗰啲肌肉咧都要收縮嘅，要嚟穩定個肩胛骨啊嘛。咁當個肩胛骨穩定咗嘅時候，嗰條頸就會好啲嘅。我哋做緊嗰陣時咧，隻手掌最重要咧，就係同個前臂咧係一條直線嘅，唔好屈曲咗嚇。咁咧就用個手指公咧係扣住嗰條帶就得㗎啦嚇，亦都唔好揸拳頭，因為揸拳頭嘅時候咧，其實你用緊一啲唔同嘅肌肉。而家我哋要練咧係練個即係背身肌嗰啲啦。咁所以咧，當隻手咧即係伸直隻手嘅時候咧，其實會令到呢度個背脊咧嗰啲肌肉咧係容易收縮啲，練得到。嗱，咁通常咧你就重複咧，大概每一個 cycle 就係大概5次。
當然啦，如果做唔到嘅就唔好拉咁高啦，唔好夾硬嚟啦。總之你拉到幾多咪幾多咯。但係就係最好咧，就拉到去個膊頭個水平咯，即係呢個膊頭嘅水平就斜斜地咁樣樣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腦科醫生佢設計嘅呢個運動咧，就係要練翻咧個背脊嗰啲肌肉嚇。咁就兩隻手咧就同個膊頭咁闊啦，然後扣住佢，然後就拉開佢，伸直晒手掌，拉開佢，拉到個背脊感覺到咧啲肌肉咧係用緊力嘅。咁又係重複啦。嗱，咁啊放鬆佢。嗱，咁最好咧就係用力嗰陣時呼氣，吸完氣用力嗰陣時呼氣，呼完氣之後咧放鬆嗰陣時就收翻埋佢。咁啊重複5次。咁嗱，呢兩個運動咧，研究就發現咧，如果可以持續2個禮拜去做咧，咁咧有一部分嘅人咧，就大部分嘅人咧，嗰條頸痛咧係會舒緩咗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請訂閱咧健康媽。咁我哋以後咧仲有啲痛症嘅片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拜拜。